我又執咗3大堆嘅手鏈出嚟啦。呢3堆手鏈係同一種石，都係鐵樹區來，清貨價7mm加咧就168，成大堆啊！因為咁多條咧，我就唔想稱啦。咁啊，都係統一7mm加咧，入邊有啲可能7.1啊，即係7.1mm啊，有啲可能7.2mm啊，有啲咧可能7.2mm多啲，接近7.3啊，亦都可能有啲呢條大粒啲啲，7.3多啲嘅 size 咁上下咯，係啦，全部都統稱叫7mm加呢個範圍嘅 size 嘅，都係168蚊一條，呢度幾廿條啦。咁啊，隔離呢堆咧就大粒啲嘅，就係8mm加嘅，228蚊一條，228，都係攞個好意頭嘅啫。仲有一堆，呢堆咧數量比較少啲，鐵樹區來9mm加，好意頭318生一發啊，3個 number 咧6合彩 number 嚟嘅，都係好意頭啊，發有健康先發得起啊嘛，都係一個攞個好寓意啫。咁啊，適合大家唔想咁預算咁高嘅，即係唔想花費太高入門嘅朋友，又想補下健嘅，增強身體氣場嘅，可以揀選鐵樹區來168蚊7mm，你可以揀戴左手或者戴右手都得，都有增強體力、增強身體氣場嘅作用㗎。樹區來咧本身係一種貴價石，如果你要揀到好靚色、好靚紙嗰啲咧，預算要高，唔係百幾蚊。如果你唔係嘅，冇乜所謂嘅，入門 OK 㗎啦。呢個價位咧係人都 afford 到咯。同埋如果你係戴右手咧，可以揀啲細粒啲，因為右手有陣時寫字咧唔好咁大粒，細粒啲。如果想能量強啲咧，就揀大 size，都係318。呢啲全部清貨價，不二價，唔再講價㗎啦。有朋友問我，你近期清貨即係幾百蚊啫噃，連個晶洞都幾百蚊，你係咪搬遷啊？又有朋友問我，你哋近係咪結業啊？近期啲社會風氣又依間執笠嗰間執笠係嘛？呢啲飲食行業嗰啲咧，好熱門嘅話題啊！近期，我哋唔係，我哋咧係小型裝修門市咧，其實有一幅牆咧，清理下佢，維修下，因為要修理嗰個消防鐘啊，咁啊順便咧就清一清，同時添置啲櫃啊，其實係加添啲設備，應該叫加添咗咧就方便大家嚟睇貨，亦都可以收納多啲貨品，所以咧就要清理下啲騰空啲位置擺櫃咁解啫，亦都同時係想添置一個櫃咧，專係擺放班彩石嘅，即係班彩嘅專櫃，係啦，呢個係一直想做嘅動作嚟嘅，就唔係搬遷，亦都唔係嗰啲唔好嘅消息啊，所以大家唔好誤會。原色喺觀塘呢度咧40幾年㗎啦，我自己就由細代喺度到大到而家，四圍成座大廈四圍都好多街坊睇住我大嘅。以前讀書放學翻嚟就喺度做功課，一直到而家，所以唔係搬啊，唔係走人啊，係一直都會喺度嘅。大家放心，唔係走鬼檔，呢個係我哋自設物業嚟嘅，所以就除非揾個另外一個好啲嘅環境、好啲嘅地點咧，就可能會真係搬遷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都係喺觀塘幸運工業大廈呢一度啊，方便大家上嚟睇實物。咁啊，呢啲咧鐵樹區來7mm、8mm，重複多次個價錢啦。7mm 咧168，8mm 228。9mm 318。嗱，我哋個櫃入邊咧，存貨個櫃入邊都好似仲有一袋嘅，可能仲有啲大少少嘅 size 都唔出奇。咁啊，密切留意下啦。如果有揾到有啲再大粒啲嘅話咧，就都會影相啊，同大家通知聲。呢啲咧，我哋會擺上網啦、Facebook 啦、IG 啦、YouTube 啦同步嘅。咁多條有興趣嘅可以 WhatsApp 原色 Queenie。